我真係好好彩嚟到呢間嘅 coffee shop，而且咖啡師咧，我覺得好有心機咁樣介紹俾我呢個初哥聽。早晨啊，咁今日真係落雨啊，咁就而家我試下咧去翻第一日去嘅 gym room 嗰度睇下有冇得入去做下 gym 先，反正都要喺室內噶啦。跟住然之後就想去翻琴日去唔到嘅 Fish Market 嗰度食一個 lunch 啊，咁睇下運氣如何啦。而家就去緊嗰個 gym room 啦。哇，by the way，今日真係好凍啊！天文台就話有12度嘅，跟住佢咧都會有講，我哋體感溫度得個5度啫，所以好怕凍嘅，我連手套都要出動埋啊！終於有人啦 ，Hello！咁咧我啱啱已經入咗嚟啦，咁啊真係要有 staff 嘅時間先可以 registration。啱啱就已經 train 完啦，好開心啊！成個人係好似復活咗咁樣樣。其實佢哋嘅 staff 超 nice 啊。咁我可以喺今日咧之內都仲可以翻嚟嘅。總之喺 staff hour 之內咧翻嚟就唔使再俾錢啦，同埋佢會有個桑拿房嘅。咁唔知我今晚可唔可以做下桑拿咧？不過我要自己帶毛巾咯。咁而家有少少餓地啊，咁就落去樓下嘅超市嗰度買杯Greek yogurt 嚟補充翻下能量，同埋咧我要換翻對鞋，我對鞋濕晒，啱啱行咗10分鐘咋，已經濕咗個鞋頭啦。哇，真係好慘啊！好多嘢揀啊，揀到有選擇困難症。多個正嘢喎，好似 BB 版嘢，有 probiotic 添。Vanilla yogurt no sugar added。per serving 都係75卡。等我試下佢咩味先。好熱啊佢，我俾2分，因為佢真係冇味嘅。換咗對鞋啦，好彩我醒目，本身就狂咗去行山鞋。哇，好大風啊！咁而家咧就喺 Redfern 嗰度出發去 Fish Market 啦，都係搭地鐵就可以去得到啦。37分鐘就去到啦，啱啱好點零鐘食 lunch 啊，希望佢仲有開咧。跟住轉輕鐵啦，有遮都冇得用啦。好多保友啊！唔知道開唔開咧，同埋點樣買嘢食嘅咧？唔係講笑，真係好大風同大雨，應該超少人嚟呢度啊！啊，終於都嚟到啦！啊，排到好多人喎！啊，原來好多嘢食嘅，好真行咗入嚟先啫，好肚餓啊！等我揾下啲蛋白食物先。生蠔死咯，唔好敢食生蠔。有好多唔同嘅生蠔喎，生蠔真係唔好敢食。係幾錢先？22蚊都食一嚿水咯，都 OK 嘅。哦，呢度就係 sushi bar。40蚊澳紙，都抵喎！亦都有炸物啦，咁就啱食啦，3蚊。好啦，嚟到悉尼唔食開手好似有啲嘥嘅，但係我又好驚頭痛，我買2隻嚟試下啦。淨係可以嗌 half 嘅，所以唔可以嗌2隻嘅。好啦，成為15蚊啊一單。喂，因為咧呢度真係好多人坐喺度排緊隊啊，咁其實我後面嗰個咧就係 bakery shop 嚟嘅，咁我冇理由喺入邊唔食 bakery 坐喺度啊，所以我就立食啦。咁啊嗌咗6隻啦，食咗唔知我食完會唔會唔舒服咧個肚？你咧一場嚟到，點都要試下當地嘅名物嘅係咪 ？The Rock 喎，Sydney The Rock。好快嘅㗎，快嘅。哇！佢係偏鹹嘅，同埋偏重味啊，好重海水味啦。滑就唔係話好滑嘅，因為講係咯，不過個味都係好鮮甜，越食越鹹添。第3隻咧，就開始啲冷味出嚟。呢個係食個味道嘅，係好重嘅奶油味，我覺得。在場係有好多華人、香港人好熟悉嘅感覺。
都幾日冇聽過廣東話。我哋而家會食呢一個嘅 lobster platter 啊，因為啱啱食咗啲oyster 之後，我已經覺得有少少飽啊。咁點解會最後尾咧揀咗呢一個就咁清蒸嘅海鮮咧？係因為我唔想食燒海鮮上面嗰笪芝士，我覺得係好鬼死流啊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呢一個。同埋佢咧都有另外3隻嘅生蠔。到咗我快豁咗出去啦！一個係 Pacific 嘅 oyster， 睇下有咩唔同啦。其實咧，佢呢度總共係有6-7間呢啲海鮮店啦。我見到其實都好旅遊區嚟嘅，呢度應該係本地人就唔多嘅。同埋好彩今日係落雨，如果咪真係幾個人嚟啦。呢個係淡口好多㗎。係冇啱啱嗰個 The Rock 嘅蠔咧咁濃味咯，我都係中意啱啱嗰個細粒，但係好濃味嘅。呢個就佢淡啲海鮮味，甜少少啦，冇咁甜咯。跟住就食呢一個寬咧，唔係話好大隻，咁我塊面係咁樣，塊面夠大啊！佢都唔係好大啫。我已經有啲飽啦，點算啊？咁快飽嘅咩？呢隻因為有木叉啦，佢都冇乜力嘅。你要搣晒？係咪要做啲咩神操啊嗰啲嘢啊？真係喎，佢都要拉筋，好實啊，鮮味，唔知係咪清風得快咧？都幾新鮮喎，係。今日係鋪天之地啊！咁我今朝早做咗運動，咁我今晚瞓覺嘅時候，可能收補翻我啲肌肉。其實呢度咧亦都可以你嗌啲新鮮湯嘅啦，就可以好似我哋酒樓嗰啲咁一齊攞嘅。因為佢嗰啲又好大隻、好大碌嗰啲喎，啲份份嚟。我諗佢有一次喺泰國去旅行咧，又自己一個人。跟住去我當地一間專食呢個龍蝦嘅鋪頭啦，跟住我嗌咗1隻龍蝦，佢仲係細 size 嚟㗎。跟住我食晒同嘅龍蝦啦，但係然之後2個鐘打3個鐘之後咧，我就要去機場嘅飛啦，翻香港。跟住啲又食得好飽喎，可能啲氣流問題啦，又係芝士啦，跟住我要喺個飛機度嘔翻出嚟真係好辛苦，因為係頂住咗啊，成個人係作嘔喎，好辛苦，所以我嗰次係有啲驚啊，驚我食啲好大，即係食成鍋份嘅龍蝦同埋芝士，個蝦好味啊，好甜嘅蝦，知我食。仲有生果嘅朱古力糕，哇！呢個好正喎 ，banana pistachio， 即刻就試一條先。Excuse me， so 試下先，即刻就喺度食，哈哈。等我試下先。好硬啊！完全係嗰陣朱古力，我仲咪食咗個 banana， 個 banana 係幾有趣嘅，40蚊港紙一條。你嗰個 pistachio 咧，佢係脆嘅話就更加好啊，但係佢唔脆，冇我想象中咁好食咯。啱啱食飽飽啦，而家離開呢個 fish market 真係好大雨同好凍啊！翻去呢個嘅 CBD 嗰度去嘆下咖啡，輕鬆下先，因為外邊嘅環境實在太惡劣啦。我嚟到呢一間附近有高分評分嘅 coffee shop 啦。如果天氣晴嘅話，呢度應該都幾正。我啱啱咧就嗌嗰個 ginger 嘅咖啡啦，其實我照咗個名而嚟嘅。咁我哋啱啱嚟咖啡咧就問我呢個。Oh, so today's water is also different. Yeah, I see. wow. Let's say like Sydney water is harder than Melbourne water. Okay. Yeah, Melbourne water around 40 ppm. Sydney is around 80 to 100 ppm. 哇！咁啱我問咗佢好好奇咧，應該有啲精油喺度咧。原來佢話個咖啡師咧就話呢一啲可以令到個水咧係有啲唔同。咁我明白佢講話個水唔同咧，沖出嚟嘅味道都唔同嘅，就好似係日本人煮米咁樣樣。我都有聽過呢樣嘢啦，咖啡我就未聽過，我知啲嘢太少啦，咁所以出嚟見下細路。This one out first, and I gonna explain for you. Okay. I need to serve this one first. So busy.
set up because of, 好奇怪。 you can now is total Bhutan is allowed 2 minutes daily. You know the honey processing. So this one is the green bean of the different processing as well. Traditional processing and honey is gonna be hybrid. 哇，真係好講究啊！厚啦，個 body 係 texture，唔知有冇理解錯咧？咁呢一個就個 aroma 係有啲唔同。我近陣間時間咁啊，咖啡師就話呢個，我等問下叫咩名先？試咗呢個先。佢本身聞落去呢個咖啡好甜，跟住好似飲緊中式嘅茶咁樣，係好有桂花香味啊！凍咗少少，佢就會好有酸味。This one tastes really like osmanthus. Oh really? Yes. 哇！呢個我真係試唔出，我死啦！好坦白真係掂過。哇！咁樣開始飲就嚟，好正。So this one I give you basswood. You can taste first, and after that you can pair around with the mineral. So number 1 is tonics, more thorough. Okay. So I just drop just 1 and 2 drop. Yeah. 我開頭以為佢係嗰啲叫咩蛋啊嗰啲 drops。佢滴完落去之後咧，即刻就嗰杯嘢係滑咗好多。This one gives extra accent. Yeah. Tonic, right? Yeah. This one. Really? You can taste, right? Ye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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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 yes. 我真係好彩嚟到呢間嘅 coffee shop，因為真係好多豆揀啦。而且咖啡師咧阿多做到好有心機咁樣解釋俾我呢個初哥嘅好好啊，學咗好多嘢。咁不過佢呢個凍咗之後，佢有個酒味，好香花味，係桂花味。可能我太中意桂花，我冇記得桂花。我又翻到嚟 gym room 啦，因為翻咗去4點幾休息咗一陣，6點零鐘，跟住我有太多嘅精力啊，可以練埋隻腳，我先再翻嚟休息都仲得。落大雨真係唔知做乜好。而家係9點半啊，咁我喺做完 gym 翻嚟之後咧就唔係好肚餓，咁而家都差唔多瞓覺，就食翻2塊麵包就瞓咯。但因為聽日仲係落雨嘅，所以我未諗到聽日做咩好啊。咁聽日見啦〜